同埋個人啲脾氣咧係好暴躁，會躁到個人我試過啦，喂，呢啲好啊，呢啲講下呢啲啊，呢啲有趣喎，呢啲。有啲同事咧，即係哇比賽冇得食嘢喎，就唔嬲下你，哇食嘢咯，係咁懟埋嚟啦，你食啦蛋撻喎，啲同事請食嘢喎咁樣。我同你講好多呢啲人㗎，我遇過唔少啦。係啊，咁唔得嘅，咁即係我自問本身脾氣都唔算好火爆，但係真係唔得，真係會。你嗰下點啊？你嗰下你即席演繹下。哇！喂，子康嚟食咯，咩得，都唔係好火爆啫。當下有冇拍台先？差唔多啦。差唔多想拍台嘅，真係好辛苦你就係想鬧佢啦。諗係個氣場咯。同埋我試過咧，咁你當你以為啦，喂，我咳得夠乾啦啩，哇，我真係個人咁瘦咯喎，但係你收到第二個禮拜得閒咧，哇又少啲嘅，你嗰下咧，哇崩潰，你想鬧人啊真係，但係冇嘅，咁你信教練咯，咁你就係咪先？咁教練話你未夠乾，同埋客觀睇你未夠乾就真係未夠乾嘅，你自己永遠唔知自己可以乾到點嘅。咁我覺得最尾真係跟教練就到狀態，所以就有呢個成績啦。喂，我想補充翻頭先嗰啲燥底嗰啲喎，呢啲好鬼搞貴。即係你先前試過上堂分享過俾我知咧，就係我都遇過㗎，就係喂 Ivan，喂係嗌你子峰啦，喂呢期又瘦咗喎咁啊！哇，瘦咗喎，瘦咗喎，咁瘦嘅，食翻啲嘢啊咁樣。哇！呢句真係最嬲講得，叫佢食翻啲嘢，你真係即係佢哋唔明咯，或者佢哋會覺得係點解突然間你縮咗個水啊，收咗個碼咁樣？以前好睇啲喎，咁樣。係啦，咁樣咁我哋聽落去就話你話我瘦咗，嗰下我會即唔多唔少都有啲唔高興噶嘛，其實係咁，就係有呢啲 moment 咁。可以轉下乾咗，係啦，乾咗，乾身咗。好啦，咁我哋啱啱講完得啦，咁就又嚟到鋪繩嗰一環咯喎，咁你覺得鋪繩又點樣咧？嗱，咁鋪繩啦，咁阿 Ivan 啦就介紹咗佢個老友啊，阿水行俠，哇咁咧係啦，咁啊係咁我最初啦，哇我真係冇，真係淨係睇上網啊睇相啊，咁哇咁大嚿咯，Ivan 個樣好似好惡咁喎，大佬有個鼻環，有啦，之後長頭髮，之後仲話上屋企練鋪繩，我有啲驚嘅，我真係有啲驚嘅。你驚佢係紅姐係咪啊？唔係長頭髮喎，嚟都嚟了啦。但係我最初同佢 WhatsApp 就突然間，佢 WhatsApp 講嘢嗰把聲又好似，又冇想象中咁咁惡喎，咁樣喎，好似幾好人喎咁樣喎。咁啊約咗佢啦，咁一上到去練鋪繩咧，咁就發覺原來係一個好 nice 嘅人嚟嘅。一上到去咧，佢就已經讚緊你㗎咯喎。喂，子峰 OK 喎，你玩卡食啱喎，你個 structure 夠 V-tape 喎 ，X swing 喎，似唔似啊？好似 exactly 我哋 stand up 有咩睇？即係 OK 喎，係啊，佢不斷咁樣咧揾，總係揾到啲位讚你㗎。阿 Cham 啊，係啦，每次都話 Cham，哇得啦，點啊？咁咧，即係因為講緊我練鋪繩都係比較後期啦。講真，嗰排都已經好攰啊，好辛苦啊。但係咧，每次上完去咧，我都好精神，因為每次上完去咧，佢都讚到我以為自己會贏啊，好犀利㗎！佢俾到情緒價值你啊，好高嘅，真係好好嘅。佢唔係淨係一個鋪繩嘅教練，佢係一個情緒價值好高嘅人嚟嘅。咁啊，我哋講翻鋪繩啦。咁首先佢本身鋪繩真係好叻啊，好靚嘅。咁我本身即係你唔好話對鋪繩有冇咩認知啊。我揾 Ivan 之前，我連健身比賽都冇睇過，連 C 邦係邊個我都唔知道㗎，我就係啊，係咁同佢講嗰啲唔同嗰啲健美選手啊，即係香港人有講過啊，外國有講過，佢全部都唔知。我話嚇，咁你玩健美
唔知好難搞喎，你點都要識，即係你打籃球點都要識下 Kobe 立邦係邊個先啦，係咪啊？係啦，我係唔識嘅，完全一個都我冇睇嘅，所以我對於呢個 posing 咧係概念都冇概念，嘅擺乜我都唔知㗎。仲要講緊唔係沙灘褲喎，係 classic 咁緊要嗰啲，我係完全唔識嘅。咁佢都好有耐心教㗎，我上到去會成個機械人咁樣，唔知做乜嘢咁樣咧，佢都佢度幾好喎咁樣。我真係好好嘅，咁就，但係你睇得出佢對 posing 嗰個了解好深嘅，同埋佢可以將每一個動作拆到好簡單咁樣去教我，咁同埋佢會好仔細講嗰啲得分動作啊，或者指定動作應該要點樣做啊，點樣練嗰個位先練得出，同埋佢有啲個人嘅秘技啊、心得咁樣就可以令到擺得好啲啊、易啲，同埋咧。佢可以睇到嗱，咁即係好似我頭先話齋，好識點樣睇到你嘅優點嘅。咁咧，佢會利用我嗰個優點咧，去諗我去點樣擺嗰個 posing，會有一個好啲嘅效果。同埋嗰啲favorite classic pose 咧，我點樣揀邊啲動作會有一個好啲效果？睇落好啲喎，好睇啲喎，即係好似佢哋成日話齋咩 extreme 啲喎。佢會幫我揀到咯，係嘛？其實正 posing 就係需要將你嘅強項去展現，將你嘅弱項盡量去收埋咯。咁我都受惠於阿 Mac 嘅，因為我都有揾阿 Mac 去練下 classic pose 嘅。因為雖然我未玩過 classic 嘅比賽啦，咁樣，咁但係我都好有興趣想學嘅自己都，我都同意就係佢對 posing 嗰個認知係 different level。係真係佢好多細節位、detail 位係教識咗我哋好多嘢，即係同埋我好記得佢講過一樣嘢就係訓練動作，諗翻 posing 嘅時候又諗翻你本身訓練嘅動作，兩者係相輔相成嘅。係咁呢個，如果大家聽唔明唔緊要啊，咁你揾阿 Mac 啦，係啦，就係即係呢樣嘢係好緊要嘅，其實係啊，但係你有興趣就揾佢啦。另外嘅就係咁，我都作為教練啦，咁我都評下子峰嘅 posing 啦。咁喺第一場 AMBC 嘅時候咧，就的而且確比較生硬啲嘅 posing， 係啦。咁因為可能本身就啱啱接觸，就算阿 Matt 點樣教佢都好咧，都係比較上速成班先。係。咁同埋有陣時唔係淨係 posing 嘅，我覺得。posing 其中有一環就係講緊你個人，你個台上面整體嘅 performance， 所有嘅 performance 就包括埋笑容，係啦。我要攞啲片出嚟俾大家睇下。咁啊，第一場咧，你嘅笑容咧就係啦，就係咁樣嘅。佢唔知嘅，我明嘅，佢唔知嘅，非常之猙獰嘅。但係我知佢唔係想嗰個感覺咁樣啦。咁我哋就要去調整咯。咁我見到佢慢慢，可能我講咗俾你知，原來台上面個台風，我哋所謂嘅係要點樣做，點樣去笑啊？我哋盡量點樣去面對住個 judge， 點樣去擺啊？咁佢就會見到佢慢慢有進步咯。你諗起笑得幾好噶？係嘛？係幾自然嘅。咁我講下我而家即係嗰啲上台嗰啲感受啦，係啦。咁我第一場AMBC 啦，咁哇第一次玩喎咁樣啦，咁其實都緊張，因為咧嗰日我報咗6個比賽，咁我朝頭早打 Physit，咁啊夜晚打 Classic 啦，咁啊其實嗰日咧本來Physit啦，咁啊 Ivan 同我講，你即係雖然話唔可以有一顆沖涼嘅心係咪？但係咁講真冇膊頭咁打咩 Physit啦係咪？咁就諗住盡量啦，盡力啦，係咪先？咁亦都促成跟阿 Ivan 學咗幾堂 pose 嘅嗰陣。咁就其實佢唔係冇膊頭嘅，係，但係我哋後尾做到個狀態出嚟，我陣間會再講嘅。咁你可以繼續講陣先。咁我記得嗰日咁啊，第一場係打 open 先嘅，我記得佢係 open。啊係啊，好鬼搞鬼啊，係啊，公開組先啊，好少可會係咁。咁我上台，哇！一上台都〜緊張嘅，因為第一次上台啊嘛，咁我又同埋好生硬嘅喎，Physit 啲 posing咁啊，一開波，咁我上到台定係揾教練，教練喺邊咧咁樣，因為定啲嘅，咁啊 Ivan 都係咁同我講，谷實，谷個腹咁樣啦，
係好大聲喝我嘅，因為你聽到我今日聲沙咧，就因為佢尋日比完賽，我嗌到聲沙。咁啊，因為點知冇腹咧就輸硬㗎啦，佢同我講一鬆咧就輸㗎啦。咁啊死谷爛谷係咁谷係咁谷係咁谷咁啊，谷完啦，咁啊臨尾誒有咩喎？有 call out 喎，咁神奇嘅咩啊？咁好啦，咁因為我冇諗，跟住 open 喎，你唔係新手喎。咁好啦，出嚟啦，18號咁啊出嚟，咁啊，咁啊又谷實死谷啊，之後頒獎咯喎，之後頭5名去到第2都唔係我㗎，你會唔會第6名咧？就係冇獎嗰個咧？我真係冠軍喎，咁啊傻更更咁樣就好鬼好笑呢個真。驚喜啊嘛，拎咗個Physique Open 金牌啦，咁我原來我都可以玩 Physique 喎，咁啊嗰日諗住，咁啊好啦，咁繼續比入比啦，咁之後就好彩啦，咁之後打呢個 True Novus 我都拎到金啦，咁就成績好好嘅嗰日打 Physique，咁去埋Overall咁啊，咁之後就到夜晚啦，咁就開始打 Classic 啦。因為嗰日好多比賽，咁我淨係打 Physique都打咗4場，之後第5場打 Classic 咧，攰啦，我就係啦，我出事啦，真係玩嗰樣我開始攰喎，咁拍醒你跟住。係啦，之後仲要我夜晚叫咗啲同事嚟睇喎，我朝頭早 Physique， 你有幾多個同事？有咪好鬼多個？有10幾個同事過嚟睇，之後哇！出事啦，咁樣又同事嚟睇，但係我嗰刻先攰喎。之後好啦，咁啊都上台比啦。之後一上台，既然 Physique 有金牌，但係 Classic 好似銀啊，第一場都肯定銅。好似係啊，我唔記得銀定銅啦。係啊，係啊，之後哇，反而拎唔到金喎，咁樣話有啲銀係我記得。銀係啊，因為我本來想話我主打係 Classic 㗎嘛，好有信心，其實Classic 應該 OK 嘅咁樣，反而唔得喎。之後咧，咩啦，越嚟越差喎，因為越嚟越攰啦個人，開始咧，因為 Classic pose 你隻腳要谷得好實，咁隻腳開始震，又抽筋嘅喎。咁之後就不過好彩我都係True Novus 咧，我都拎到金牌嘅呢個 Classic。我自己覺得啦。香港係好多人玩 Physique 嘅，好多人嘅，個個都玩嘅。Classic 就比較少嘅，即係可能冇咁多對手喎咁樣啦。但係原來玩得 Classic 都好勁啊！啲人好犀利，好犀利。另一方面就印證咗，其實你唔係淨係 Classic Physique 咯，即係 Man Physique 原來你都有一席位喎，你都啱你玩。即係點解我成日講話佢冇波，佢一開頭冇波啫。俾我飛咗幾多下？我哋成日啲 program 飛成1000下嘅喎，我哋遲啲拍粗薄片啦，再分享啦。咁就 end up 就係做Desmond 都係噶，其實你朋友即係 Desmond 都係我 prep 啦，又係一開頭又係個膊頭冇，但我哋臨尾咧，除咗係做狀態之外咧，我哋再調整一啲膊頭嘅 program 咧，我哋務求令到佢 pump。加上點解你當日 Man Physique 個膊會突然間拋咗出嚟？因為你睇相就得㗎啦。總之你見到啊，大家 Man Physique 個膊佢會突然間拋咗出嚟，所以其實佢唔係冇膊嘅，就係我哋靠臨尾比賽前嘅 pumping 好緊要。你要識得個次序點樣去 pump，即係有好多人就係我全身 full body pump 一次咁啊上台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唔係喎，其實可能我哋上台前，我哋要諗下強弱項啦，又係需要有先後次序去 pump 邊樣嘢先啦，同埋我哋要點樣做 loading， 即係賽前嘅 loading 會好取決於賽前嘅 loading， 而令到你究竟 pump 唔 pump 得起。即係有啲人其實 pump 唔起嘅會有機會，有啲人就可能做得好精準先會 pump 得起。咁所以就呢啲嘢全部都係考量之中。所以 Physique 咧，其實唔係唔啱你玩嘅，都可以玩嘅，係啦咁樣咯。因為你腹好齊啊，但係當然啦，你隻腳都咁勁嘅時候就梗係
玩埋卡食啦咁樣。話都冇啦，我中意咗玩卡食啦，所以翻唔到轉頭。翻唔到轉頭。好開心嘅卡食運動。咁最後啦，我作為教練，我都想對志峰做嗰個 round up 一個評價啦，咁樣。咁見到咁多獎啊，但係獎項唔可以形容晒一切嘅，因為每次比賽都有唔同嘅對手。係。咁可能有陣時啲對手特別勁，但係亦都唔可以因為特別勁而覺得可能佢未必攞到金嘅時候就會係唔勁咁樣啦。咁可能有陣時成績未必係最好，但係其實佢嘅狀態反而係最好嘅喎。咁我想講下就係志峰係我咁多個學生之中咧，其中一個咧係我會覺得係我會好放心，我會認好放心，就係我好 feel 到係跟得足，因為我一講佢就做，而每一次睇完 check in 嘅狀態係真係我所 expect 嘅狀態嚟嘅。每個禮拜佢 send check in 俾我，好準時。跟住每個禮拜佢都會好主動地問我有啲咩要調整，同埋咧操練上面，好似我頭先咁講啦，佢上到嚟操練咧，我講一就一，佢絕對唔會問有冇二啊嗰啲咁樣，因為有好多學生咧有陣時都會問，例如教練啊，我個單日入面咧可唔可以將啲番薯轉晒做飯啊咁樣？佢冇問過任何呢啲問題嘅。頭先佢所講佢嗰啲困難啦，佢全部自己 tackle 晒，即係佢唔會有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佢嘅執行力係100%。咁而呢個態度、呢個心態好緊要，我覺得。即係如果你本身你係咁聽話去聽教練去講嘅時候，你 training 嘅時候，我會好放心咯，因為我唔可以全天候7日我都跟住你 training 啊嘛，咪都得，其實你課金咪可以嘅，都得。咁但係即係好少可啦 ，OK。咁就所以就我會好放心佢自己操嘅時候，佢都可以做到我平時教佢嘅訓練強度咯。咁就我覺得係最主要係呢個原因，所以造就到佢有呢個咁嘅成績。去到最後啦，咁我女朋友啦，咁樣佢見我玩比賽，咁佢都跟咗幾場睇下幾場啦。咁最尾咧，佢自己又決定自己試下玩喎，咁亦都係跟阿 Ivan 啦。咁就出年啊，係啊，出年 Bikini 喎，係啦。咁就我覺得係好好嘅，我好支持佢玩嘅，係啦，因為我覺得如果你本身可能未必有諗住玩健身比賽啦，但係我本身都係咁嘅，但係我咁樣用咗1年時間去玩，去到呢一刻啦，咁捱咗1年啦，但係你會覺得好值得嘅，即係可能因為到而家呢個歲數啦，你有一樣嘢去突破自己咧，唔係咁容易㗎。你好快過1年時間，如果你乜都唔做其他嘢，你去玩啊去勝啊，但係你1年之後你發現自己好似冇乜改變，冇進步。但係如果你真係試下玩比賽，我覺得佢會俾到好多回憶你，同埋有個目標俾你 chase 啊，係啊，有目標俾你去轉變，佢嘅收穫係你會可以睇翻咯，成世人都可以滿足㗎呢個，好開心嘅。咁我覺得朋友仔可以試下，可以揾 Ivan， 係啦，係啊，係一個好好嘅教練嚟嘅。因為如果唔係一個好嘅教練咧，即係好似我話齋，咁我唔會咁放心去跟足佢每一樣diet 啊、training啊嗰啲，係啦，因為都要你努力嘅。如果唔掂，我覺得係啦，因為我見如果跟完我冇效果喎，我完全仲要我自己，即係我揾教練，我仲要我自己擔心有冇效果嘅時候，咁我不如唔好揾啦，係，咁就我覺得係好好嘅，跟 Ivan 一定。哇！係情緒價值喎，到翻嚟你阿 Matt 咁樣喎，而家。係啊，我都跟阿 Matt。我哋全部依家都呢個通喎。咁啊，有興趣揾我嘅都歡迎大家上嚟Ultra 啦，咁同我可以傾下偈，了解下先。因為我未必啱你㗎，因為我有陣時都好 harsh 㗎。不過我都係一個 nice 嘅人嚟嘅啫，只不過 training harsh 啫咁樣。咁睇下大家啱唔啱傾，夾唔夾到咯咁樣。今日多謝你嚟分享啦。尋晚食咗咩啊？
琴晚呢啲好聽啊呢啲又多到即係講。算啦，都係唔好講啦。我而家1004K就得啦。我真係得1004K，我真係得1004K㗎。做狀態追認真，唔係講笑。下個2個禮拜後嘅。係啊，冇錯，係啊。咁我哋就去到呢度啦。咁就如果大家想睇更多關於健美又好，或者係健身 training 又好，或者有啲咩題材都好嘅話咧，咁就歡迎喺下面留言。大家，拜拜。